簡單啲講啦，因為綜合陳生嘅相咧，其實你一生比較平穩，適宜專業大機構向一條路發展。咁到呢個晚年咧，原來退休安享晚年嘅相咧，就比較適合㗎。但因為佢圓面型嘅人咧，就算想做生意嚟講咧，都可以做，不過唔會賺到咩錢喎，即係普普通通啦。講埋陳太個相咧，一睇個樣就知能幹啲啦，咁搞錯啊，咁都睇唔到。全家啊，陳太話事㗎嘛。嗱，首先眉比較粗，有男子氣概。陳生嘅眉好幼咯喎，好細心，諗埋啲細事，諗細事就做唔到大事咯喎，所以大事陳太決定。買屋啊，約人睇風水啊，陳太出馬嘅，唔係陳生出馬。三個嚟講咧，原來都係喎。陳生就一生平穩，56歲後行大運安享晚年。陳太係60歲後行大運安享晚年。BB 最早行運18行到78。哇！咁啊，陳生陳太有冇啲咩問師傅啊？今次先行運。今次行運都冇運行㗎啦。係咯。冇運行又唔係行衰運啊嘛。冇運係啦，冇運行就一生平穩，適宜專業或者大機構向一條路發展。想問下咧，我幾年前摸骨咧，佢話我婚姻咧中年咧會有生定死別。其實呢個世界冇摸骨呢樣嘢嘅，摸骨可以話係一個騙局，因為我哋細個成日去廟街擺檔㗎嘛，廟街有幾檔摸骨咧，我都幫襯過㗎啦。佢哋摸住你個手對念口簧，聽多10個咧，10個咧一樣嘅。話你35行邊度，45行邊度，50行邊度。佢其實係念口簧，日日對住嗰批人都係念嗰啲嘢。即係冇事睇到。睇唔到，你個命45嗰年係嗌交運，都唔係離婚運，個年歲又唔啱，都唔係晚年。好啊，呢個唔使擔心啊，唔使理啊。不過你個命都顯示，老公成日諗埋啲嘢都好靚，成日講以後點，諗到好完美，點知到就做唔到，諗得靚咧。仲有咩想知？會唔會有父慈女孝嗰啲現象？仔女唔錯，仔女感情唔錯。阿陳生嘅歸來位都幾好啊！係啊，兩個歸來位都靚啊！你哋唔使睇命都知啊。睇仔女咧，就睇呢兩個位，呢個位飽滿，不過陳生更飽滿。可能阿女成日知啊，陳生多啲嘅，可能你嚴少少啊，驚你啊！有冇錢啊？講我。你兩個就一生平穩，阿女特別有錢。哇！你平穩啊嘛，唔行運真係。唔係佢唔係行衰運啊嘛，平穩啊嘛。點啊？陳生陳太覺得我哋嘅弟子啊，湯少麟係啊，得唔得啊？平穩掂唔掂？OK 啊，OK 啊，人哋中肯啲啊，俾少少分你啦，唔好好似我咁衰。好，咁我哋咧下一 part 翻嚟咧，睇下邊一位街頭觀眾咧做我哋幸運兒啦。你嘅相冇乜嘢啊？好適唔適宜自己獨立搞翻盤生意啊？你幾月出世啊1月，西歷1月。幾年咧？俾咗我得。唔該。可以。有冇橫財啊？上次我聽你個節目嚇冇啊！漏財啊！我想漏財添啊，仲講橫財喎！師傅幫幫手啊，師傅！哇，個鼻咁大，一定成功啦做嘢。係就好啦。因為鼻大嘅人自信心強、自尊心強，要面唔衰得，咁唔衰得咁點算咧？一定要擁你成功為止啦自己。哦，好啊，師傅真係勁，真係唔信得，一定要努力啲啊！喺度啊！呢個9個相都唔錯喎。兩個耳仔得，個耳仔幾大噃。唔使驚，咁啊，主人個相都唔錯喎，個眉就亂少少，眉頭亂，感情亂啊。唔關事唔關事，佢係個走向亂啊。成日唔識處理感情啊。我咧，你啊，鼻梁都夠高，晚年唔錯。唔錯。因為晚年我哋睇下巴啦嘛。你下巴都靚啊。有冇橫財啊？橫財嗰啲撞彩嘅答唔到你嘅。唔一定係你話晒事啦，你咪成日就佢啊！好似佢話事多喎。係點解啊？你眼有神啦，你鼻梁明明高好多嘅喎，你明明係要面唔衰得嘅喎，你咁就佢，算幾好咯喎，就你係咪好要面唔衰得啊？咁都就到佢啊？係啊，即係對佢唔錯啦。睇到佢好惡㗎。個眼咧？係噃，隻眼真係有神，佢好高喎。因為眼排第一，鼻排第二。其實佢個人鼻梁比較短，自信心唔係好夠。不過好彩眼有神，頂住。係嘛？你個眼就冇神啦。我睇下。唔該先。你眼睫毛長得滯啊，做嘢冇秩序啊。唔識你嘅人覺得好叻，做下呢樣做下呢樣做下呢樣，識你嘅人知道每樣做咗一半，唔識安排每一件事情嘅進展，所以第日唔好咁急，慢慢做就得啦。你個相冇乜特別啦，你啲全部下巴靚，我哋年紀大就睇晚年啊嘛，係咪？最緊要係顴鼻靚啊嘛，其實好容易睇嘅，下巴夠兜，面型夠圓，
咁就得啦。一個高配一個低就啱噶嘛。不過佢眼有神，你眼冇神，就啱噶嘛。好似我哋頭先嗰一對情侶一樣咯。會點啊？咁我呢？眼有神就成日話晒事。本來鼻梁高就自尊心強，就應該佢霸住嚟話事先啱噶嘛。點知你眼有神食住佢，哎呀！有少少長短法令嘅，咁右邊咧就比較短，左邊就長咗少少。咁可能咧你就係會有長咗腳啊，可能成日就會行路會容易特別棘親啊、跌親啊咁樣嘅。唔係好明顯啫嘛。呢邊點算啊？嗱，兩個都過晒口，係咪？唔係呢條係啦嚟噶嘛，發乜鬼嘢令啫？呢個逆選咗啊嘛。睇錯咗。風生水起，風生水起，要多啲福音就會風生水起。好，我哋好快咧又嚟翻呢個銅鑼灣行人專用區啦，係啦，師傅即刻去拉一拉個框先嚟。有幾衰啊？你呢輪？幾月出世啊？知唔知？幾月出世？係啊，5月啦，唔怕啦，新曆8月8之後好啲啦。不過呢個講做嘢嘅喎，唔係講賭錢嘅喎。我冇賭錢啊。咁啊唔怕啦，8月8之後一路到07、07、08、09、3年都 OK。黑多幾日啦，頂住頂住。我睇你本蘇文峰咧話我冇運行你幾多月出世啊？冇話咁慘。點會啫？而家驗命人行緊運，仲話睇我嘅書。驗命人唔係呢幾年行運咩？人個都識係咪啊？我冇橫財要我行正財，但係話冇橫財驚乜嘢啫？成日一個個諗橫財，腳踏實地啦。我腳踏實地30幾年啦。你個眉眼鼻個眉就最差啦。咁又幾時轉運啊？啊，眉係31至34，眼同鼻都 OK 啦，唔衰啊，眼合格啦，個個女都合格。咋？唔係嗱，你女個鼻幾靚？係咯。哇，咁靚嘅個鼻。幾時轉運啊？你35之後開始慢慢轉運。係喎，依個女合格未啊？35，所以慢慢轉咯，驚乜鬼嘢啫？師傅，今年犯太歲啊36定20，睇你樣都36啦，唔係24係嘛？係48啦。48。哇，似我喎，年青有為喎。48犯太歲唔怕，36係衰啲，48就係感情混亂啫，同埋你48行到鼻頭運，冇乜嘢啊，行到鼻頭運冇嘢，運氣冇問題，情緒、私人感情出現問題。哇，好靚喎你！好準啊，好準啊！因為咧唔係點揾食啊，大佬。女光咁不如揀佢啦，佢頭先個額咁衰，我諗佢好擔心啊，係咪？好。少年衰咗，中年希望唔使衰啦。好，我哋今次咧揾咗額頭好衰嘅梁生同埋佢太太梁太嘅，咁啊有我哋嘅弟子 Annie 睇嘅 ，Annie 努力。Annie 就益咗佢啦，個額頭一睇就識啦，係咪？係，咁由耳仔開始先啦。咁咧睇翻男士咧個耳仔咧都係生得高嘅，咁思想會高深啲啦。但係咧佢好大個耳珠啦，咁都係享受型嘅。左右耳鴛鴦嘅喎，啱喎。係啦，咁睇翻小姐咧，佢咧兩邊個耳輪咧都係比較凹凸。唔係咁靚嘅，咁咧少年體質咧就會比較差啲嘅。有少少兜風耳添。係啦，由於兜風耳咧就係左邊就同爸爸唔夾啦，冇乜緣分啦；右邊就係同媽媽唔夾，冇乜緣分咁樣啦。咁就睇翻先啦咧，佢個額咧就真係好差嘅，岩殘得嚟咧全部侵晒額啦，同埋咧佢係少年運咧就真係好差啦。啱啦，仲有咧額唔淨係講運㗎，好多嘢講㗎。額斜啦，佢諗思想快啦，眉骨突啦，咁就觀察力強啦。咁睇翻女士咧，冇講額斜係乜嘢？額斜思想快咯。咁眉骨突觀察力強，冇嘢講。30歲前綜合先得㗎。 30歲前咧，可能都會有運，但係咧佢個額咁差咧，相信咧個都係冇乜運㗎啦。因為本身咧額斜同埋眉骨突咧，即使30歲前咧有運咧，佢都係好難會過到去30歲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個額真係太差啦，咁咧相信佢都係少年都係唔會有運。咁睇翻佢係咪34之後啊？唔得嘅。佢個眉都係一樣，都係唔靚㗎。眼都有少少三角嘅。嗱，咁睇翻女士個額啦，女士個額咧就好過先生好多，但係咧佢個額咧都係比較窄㗎，咁就讀書運咧都係麻麻地㗎。好辛苦先。係啦，咁再睇翻咧先生個眉咧，佢個眉咧其實都係好亂嘅，有啲又向上啦，有啲又向下。